我哋首先將底部呢個環巴裝上兩邊嘅腳。好，可以開始安裝。係，我哋用呢個錘幫佢兩邊啦。嗱，我哋注意，我哋底裏邊底部有一個螺絲，呢個螺絲就係頂住我哋重要部分個經輪嘅底部嘅。係咪？呢度要攞啲紙皮包住。係啦，我哋敲打嘅時候，記住我哋要保護我哋嗰個棍啦。我哋用啲紙皮或者用啲海綿去墊住佢啦，唔好俾佢整花。而家睇到個經輪上邊咧，我哋就會有兩支螺絲柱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就裝上去，啱啱好有兩個螺絲位嘅，係放咗落去，係到咗位啦。咁我哋上高就有個螺絲窿，我哋就會放兩粒粒屎上去嘅。我哋跟住用個 box 啦。收緊佢，因為方便我哋去抬個經輪上去個架嗰度。好。哇！佢哋得落咗，真係幾長咧。收緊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成個經輪抬上木架。嗱，睇住啦，係。好，成個經輪抬上個木架。留意兩邊啦，都有個筍位喺度嘅。係啦，我哋個筍位係啦，好順嘅放落去。嗱，我哋睇翻下邊嗰個螺絲啦，我哋要將佢頂翻高佢啦。主要就係幫佢喺下邊去頂住嗰個經輪裏邊個啤領嘅。係啦。咁我哋就試下轉下去啦，睇下順唔順啦。係啦，我哋放翻兩支木塞上去。係啦，上面有兩個窿位嘅。OK。係木塞放上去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有需要，我哋可以加啲白膠漿喺度啦。你轉得唔係好順，可能裏邊嗰個油乾咗少少，咁我哋就要加翻少少油上去啦。我哋全世界首座蓮花童子經輪安裝大功告成，希望能夠得到根本傳承上師聖尊蓮生佛嘅大加持，可以大轉法輪，講到更加多有緣嘅眾生，一切圓滿。Om Mani Padme Hum。